之前咧就有位師兄咧就喺留言區度問我咧就有冇啲平價嘅單車維修架可以介紹俾佢啊咁樣。咁我就咁樣答佢啦。我好耐冇用過維修架咯喎，因為咧我啲單車維修片咧從來都冇攞過出嚟用嘅，除咗攞嚟做道具之外，因為咧我就想方便翻啲冇維修架嘅人咧都可以喺屋企方便咁樣整車。同埋咧而家咧我都好懶去開佢出嚟啦，咁佢喺牆角嗰度咧就積緊塵嘅，咁佢就咁樣答我啦，睇嚟我要再諗一諗買唔買啦。好啦，咁簡單啲問，簡單啲答啦。咁你究竟應唔應該買翻一個單車維修架咧？其實就冇標準答案嘅。如果你有多餘嘅錢啦，屋企有多餘嘅空間啦，咁你去買啦，咁有嘅絕對係好嘅，但係冇都冇乜所謂嘅。咁好似呢個簡單啲嘅陳列車架咧，都係好好啊！佢可以將個後轆咧提起啦，咁方便你去整車。嗱，好似呢部公路車嘅車主咧，佢可以咧將部車完全解體啊，由頭到尾，跟住再冚翻埋冇問題嘅，換晒零件，而且喺公園裏邊整嘅啫。所以咧，你冇維修架嘅話咧，你一定諗到方法咧去解決冇維修架嘅一啲拆裝嘅問題。好啦，咁如果你有一個單車維修架，最大嘅好處係乜嘢咧？就係如果你經常要處理大量單車嘅一啲保養啊、維修啊咁樣啦，咁你去調整啲變速啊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啲嘅。同埋你換零件啊，就唔使烏低身啊、踎喺地下咁辛苦嘅。同埋咧，如果你有洗鏈器嘅話咧，你係必須要有車架將個後轆抬起。呢個我個人意見啦，就係如果你用洗鏈器去搞條鏈去洗條鏈嘅話咧，效果可能冇咁完整嘅，因為你個飛輪咧同埋個牙盤，即係話俗稱大餅啦，仲可能係好污糟嘅。咁你都要洗埋佢㗎。咁如果你用車架去洗嘅話咧，就要意味住你要用一個花灑去啡啦。咁就除非你有自己一個私人嘅大嘅戶外嘅地方啦，後花園咁樣啦。否則喺香港嚟講咧，對於一般平民咧都係好難去做到呢樣嘢嘅。咁我平時洗車咧，我就中意將啲傳動零件拆落嚟啦，逐件逐件咁去洗啦，然之後冚翻上去。咁啊車架咧就用濕紙巾去抹就算啦。咁樣咧部車係會耐用啲啦，冇易生鏽啦，同埋係好睇啲嘅。好啦，最後總結啦，就係維修架咧一定係好嘅，咁但係你一般休閒嘅家庭用家整車咧冇都冇所謂嘅。咁今集咧就到呢度先啦，下次再見，拜拜。